商業嘅壟斷嘅行為，就係喺美國呢個係違法嘅。所以就係嗰啲法官點樣判啊？就係要睇佢點樣判。如果判得好，罷了；如果判得唔好咧，美國呢個市場嘅環境，尤其係電視台呢個市場嘅環境，可能係亂晒大陸。咁你有冇其他補充啊？今日都差唔多。係啊，今日其實冇乜太多嘢講啦。有啲嘢想講咧，係又唔好講嘅，佢講出嚟俾人刪咗我哋，係嘛？我哋係啊，我哋嘅管理主網嗰邊其實封咗㗎，係嘛？反正咧就係